OK，咁啊，之後第13題啦，一條關於 Allcam 嘅題目。咁啊，一紮 reaction，不如我畫咗個主角出嚟先啦。嗱，我諗同學最弱咧就係睇呢啲 condensed formula。咁所以我既然係拍教學咧，我就盡量啦 show 翻啲 bond 出嚟，咁大家會可能睇得清楚少少嘅。OK，H 我就唔畫啦。好，佢就話咧，而家呢一嚿嘢咧就要加 HCl 變做兩嚿嘢。OK，好啦，加 HCl 變兩嚿嘢，咁到底會可以加做咩樣咧？咁又有兩個情況嘅。OK，個 H 同 Cl 嘅 atom 可以有兩個情況去到加。第一就係咁樣。OK，第二就係倒轉，即有兩個情況係嗰個嘅 product。咁我問你 S 係邊個啊？S 係冇 chiral center 嘅，咁邊個係冇啊？邊個冇啊？咁啊下邊係有嘅，點解咧？下邊嘅呢個 carbon 咪就係 chiral 咯。其實唔止嘅，呢個 carbon 其實都係 chiral。OK，咁但係上面嗰個咧就似乎就冇 chiral center 嘅。OK，係冇，真係冇咯。因為如果我畫埋啲 atom 就明㗎啦。OK，上邊啲都係 H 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其實呢個 center 都好啦，其實你左右兩邊係一樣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你係揾唔到有 chiral center，所以我會知道咧 S 就係呢一嚿。咁我不如我就 copy 啦。OK，呢個咧就係 S 嚟㗎啦。OK，呢個就係 S 個 A 一 part 答案。咁當然啦，你膠卷就唔可以冇晒啲 H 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呢個就係 S。咁我就問你 S 同 R 邊個係個 major product？即係頭先已知咧呢個係 S 啦，咁樓下嗰個當然就係 R 啦。邊個係 major product？咁我哋點諗嘅咧？嗱，嗰條 rule Markovnikov rule 咧就係講緊嗰個叫做 hydrogen atom 就我哋嘅咁今次加 HCl 啦，就 added to the carbon atoms 咁 atom of 我哋嘅 CC double bond that has a greater number of hydrogen atoms。嗱，講咩咧？Markovnikov rule 就係講緊，如果你想做 major product 嘅話咧，你嗰個不對稱嘅 HCl 嗰個 H atom 咧，就要加落去已經擁有多啲 H 嘅 carbon atom 身上嘅。OK，咁今次邊個做到啊？嗱，你諗下啦，如果我未加之前咧，呢個 H 呢個 C 係有一個嘅 H 嘅，所以你而家第二個 H 又加喺呢個 carbon 度咧，咁 S 就係個 major product 啦，得唔得？OK，所以答案就會係都係 S 嚟嘅。你哋嘅 A 二 part 咧都係 S 嚟嘅，得唔得？咁啊，上面就係個 Markovnikov rule 嘅解釋啦。OK，好啦，咁啊之後到第13嘅 part B，佢就話 X 同 Y 咧就係頭先個 RS 跟住進行 substitution with 個 hydroxide 嘅。咁啊叫你 show 翻 X 同 Y 兩個，咁我哋不如又畫一畫先。而家咧 S 同 R 就分別係呢兩個，OK 嘛？跟住咧就各自去到substitute with 個hydroxide。咁所以咧你嘅分別嘅 product 咧就會係呢個啦。個 Cl 換咗做 hydroxide，個 Cl 換咗做 hydroxide。OK，咁個分別喺邊度咧？一目了然啦。OK，我就畫細少少先。個分別在於樓上嗰個係一個叫做 tertiary alcohol。OK，呢個係一個叫做三度啦，黐線三度一個叫做 tertiary 嘅 alcohol。OK，咁但係下邊嗰個咧就唔係啦，佢只係個 secondary 啫。OK，佢只係一個 secondary
嘅 alcohol 得唔得？咁所以要你去判斷，即係 sorry 要去 distinguish 佢咧，咁啊唔難嘅，一啲都唔難。Tertiary 係冇得咗 oxidize 嘅，但係 secondary 咧都可以 oxidize 做 ketone，所以咧個 testing 嘅方法咧我就會咁樣寫啦。part B 我就會話咧add 啦，我哋嘅譬如咧 say potassium dichromate acidified 嘅 solution 啦，就 into X and Y。OK， 咁因為啱啱講呢個係可以進行 oxidation，咁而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頭先嘅 R 變嘅，即係 X 嚟嘅，所以咧 X 就會係能夠 turns 我哋嘅橙色嘅 potassium dichromate acidified 咧就 to green 啦，得唔得 ？X 係可以嘅，咁但係記得要比較喎，就 Y 咧就 does not 或者 cannot， 咁就已經係一個比較嘅答案，係咯，咁就係咁啦。好，咁之後咧就最後啦，我哋嘅13題嘅 C1 part， 佢就話咧而家咧 both T 同 U 都係冇 cis trans 嘅，咁 TU 係咩嚟㗎？TU 就係頭先嘅 X 同 Y。再俾人吸水 ，OK， 因為aluminium oxide 係吸水嘅，咁啊吸做3嚿嘢嘅 ，OK， 大家不如我就又畫一畫出嚟先，好 copy 先，好，咁啊，嗱為咗同大家差唔多咧，我就調翻位先，因為 R 喺上邊嘅 ，R 喺上邊 ，X 喺上邊，係啦咁樣嘅，好啦。吸水啊，咁啊會吸到咩狀況咧？嗱，咁樣講啦，你個 X 可以吸做兩個情況嘅。第一就係吸呢度嘅 H2O， 即係呢個啊，吸咗。咁剩翻咧就會係 double bond 係擺喺第一、2號位個嘅位置，或者就係吸2、3號位。OK，咁出嚟嘅 product 咧就係呢個樣啦。同意嘛？咁下邊阿 Y 都係嘅喎，阿 Y 咧可以吸2、3號位 ，OK，咁即係變翻做呢個嚟嘅啫。但係如果佢唔係嘅，佢吸呢兩個咧，即係呢個 H 同佢咧啊，咁啊第三嚿嘢啦，咁即係變咗做呢個樣啦。OK 嘛 ？OK，咁成個嘅過程咧就係咁啦。好細少少啦 ，OK， 冇啲字係遮住咗嘅，我知道。好啦，咁佢就問你而家咧 T 係邊個？嗱 T 係上邊呢個啊 ，T 係呢一個嚟嘅。咁個名咧就最長 carbon 有5粒，咁即係咧我寫喺邊度就寫到啦。最長 carbon 有5粒，咁即係 pentene。OK，pentene。咁但係咧1、2號位咧。1、2號位有double bond，咁即係 pen1 in， 然之後3號位有個 methyl 啦，所以叫做 3methyl pen1 in。咁而家 U， 我呢個係 C1 part 啦，OK， C1 part 答案。咁 C2 咧 ，C2 就係 U， 咁畫咗啦，呢個咪 U 咯 ，OK， 呢個咪就係 U 咯。咁一樣啦，當然啦，啲 H 就唔好漏咯。OK， 好，咁啊13題又搞掂。